各位同學，咁我哋今日咧去新嘅一個單元啦，係力嘅合成同埋分解。好啦，咁我睇下一個開場白啦。咁你見到有人咧，譬如攀石，咁你見到啦，好犀利啦，手足並用係嘛？咁但係其實咧，佢哋要好靈活咁樣將啲力咧去結合先可以攀到上去嘅喎。咁但係個力嘅結合背後有冇啲咩方法，有冇啲咩理論咧？我哋睇下啦。好。我哋先睇下力嘅合成。咁啊，呢課書好長嘅，咁我拆開啦。我哋會先講佢合成，咁下一課咧就會講分解。咁啊，我哋知道咧，力咧有啲時候咧會喺即係有樣物件咧可能會有超過一個力咧去作用於佢嘅。咁啊，超過一個力作用於佢咧，咁我哋要將啲力咧加埋佢喎。咁力係點加咧？咁我哋知道咧，力係向量啦。咁加埋之後咧，我哋可以當佢咧係一個力咁樣睇。咁呢一個力咧，我哋叫合力。嗱，我講多次啦。咁當有樣物件有好多個力咧作用於佢嘅時候咧，咁點咧？我哋可以將呢三個力咧或者多個力咧加埋變成一個嘅，當係一個力咁睇。咁呢一個力咧，我俾個名佢咧就叫合力，得唔得？咁啊，合力對物體嘅影響咧係等於之前嗰三個力嘅影響嘅總和。咁即係咩意思啊？我哋睇翻上面呢幅圖嚇，咁即係話咧，譬如而家呢嚿石咧有三個力影響。咁佢會喐啦，佢會加速啦，係嘛？亦都有向某個方向加速啦。咁如果我將呢三個力當係一個合力去影響嘅話咧，咁我話俾你聽，下邊呢幅圖咧，呢個石仔咧，佢個運動咧，或者個加速度嘅方向啊，加速度嘅量值啊，係同上面呢幅圖咧係一模一樣嘅。咁即係話三個力，你可以當係一個力咁去處理嚇。佢跟住之後嘅運動方向、加速度係一模一樣，得唔得？好啦，咁啊合力咧一樣有量值啦，咁啊呢度講咗啦，佢嘅大，佢可以個量值咧係可以大過或者細過其中一個力，得唔得？譬如頭先嚿石咁樣有三個力嘅嚇，有三個力嘅，咁問題就係話佢合力加量出嚟之後咧，可以是但大過 A 啊、B 啊、C 都唔出奇嘅嚇，咁好簡單啦。咁啊呢一張相好經典啦，譬如壞咗架車啦，咁咧就要咧推呢個車咯喎。咁啊一大班人喺度推啦，咁啊呢幾個人夾埋嘅力咧就係叫合力啦，可以當係一個力去推嘅車啦。咁我好肯定話俾你聽，呢一個合力咧一定比是但一個人嘅力為大啦，係嘛？如果得嘅，如果唔係嘅話，咁一個人推得啦，唔使咁多人夾埋推啦。咁另外係嘛？而家咧你見到咧作用於樹枝嘅兩個力樹枝喺中間啦，咁啊兩隻馬騮喺度推佢啦，個主角係個樹枝啦。咁咧，今次咧好得意喎。如果假設呢兩隻馬騮拉唔喐個樹枝，咁即係話個合力咧係等於零。咁你見到咧，喂，明明是但一個力都大過零㗎啦。咁即係話咧，合力係可以大過，譬如左手邊呢個巴士嚇，大過是但一個人嘅力。又或者咧，可以係細過是但一隻馬騮嘅力嘅嚇，咁即係話其實合力個量值咧可以大可以細咯，比是但一個力嚟講嚇。好啦，咁我哋由淺入深慢慢去學啦。咁先講呢一個叫平衡力，咁啊最簡單啦。譬如而家咧有兩個力，力咧係向量啊，記住啊。咁我哋有箭嘴有方向嘅嚇。咁另外咧個箭嘴嘅長短咧，亦都反映個力嘅大小或者個量值。咁你見到兩牛頓就短啲啦，5牛頓就長啲啦。咁5牛頓同2牛頓夾埋會點咧？咁而家由於佢平衡力啦，咁即係話同一方向啦。嗱，咁啊好容易處理嘅啫。咁我設呢一個，譬如斜呢個方向咧係正。咁啊以往我哋都做過噶啦，合力其實就係將呢兩個力加埋，咁好簡單啫。5加2等於7牛頓，係嘛？就係咁簡單。好啦。咁如果啦，相反方向，相反方向都係平衡啦，都係平衡喺同一條線度嘅。咁我設2牛頓嗰個方向係正嘅話，咁5牛頓就叫負5牛頓嘅咯喎。咁合力咧就係負5加2或者2減5啦。咁發覺係負3，咁所以咧答案咧就係藍色呢個箭嘴啦，得唔得？嗱，向量提一提大家，向量咧你畫圖嘅時候咧，只要個方向啱就得啦。我畫低啲，譬如好似呢個箭嘴畫低啲冇問題，你畫呢度亦都冇問題，最緊要你長度啱、高度啱得啦。甚至乎你玩嘢畫到呢度咧，我都唔可以話你錯㗎嚇，知唔知？向量畫嘅時候
係可以隨你擺邊度得嘅，但係一定要係方向相同。咁樣一陣間我有個示範可以俾你睇下㗎嚇。好啦，咁啊，如果唔係平衡咁點啊？咁我哋有兩個方法去做嘅。咁第一個方法咧嚇，我哋一陣間會講。咁我哋要畫圖先嚇。咁啊畫圖有兩個方法，第一個就叫做平衡四邊形法則。咁平衡四邊形我諗大家都知道咩嚟㗎啦，就係對邊平衡啦，四條邊對邊平衡啦。好啦，咁好簡單嘅啫。譬如而家咧有個力叫 F1 嚇 ，F1 咁啊上面加個箭嘴冇嘢嘅，其實話俾你聽，佢係一個向量啫。咁另外一個力咧就叫 F2，咁咧想揾下佢哋嘅合力，咁點揾咧？咁好簡單啦，譬如好似下邊呢幅圖咁樣，我只要將我兩個力咧搬到咁嘅情況，大家個箭嘴尾咧掂住大家，箭嘴尾掂住大家，咁然後咧去變成一個平衡四邊形，咁好簡單嘅啫。咁 F1 咁啊呢度畫翻條虛線咯 ，F2 咁擺咪畫條虛線咯，咁係咪出現一個平衡四邊形啊？好啦，咁個合力係點樣咧？合力咧，只不過就係佢哋嘅對角線，由我頭先圈住呢個起點為止，去到對面呢一個箭嘴嘅長度就叫做 F1 加 F2，即係佢嘅合力啦。嗱，我哋合力係用 F1 加 F2 咁去表示，得唔得？第二個方法就叫首尾連接法，一個頭一個尾連接連接。嗱，無論呢兩個方法邊個方法都好啊，得出嚟嘅結果必定相同。好啦，咁啊好簡單。嗱，頭先咧就係 F1、F2 啦，大家個尾掂住啦。今次唔係喎，我將 F2 咧褪過嚟右手邊虛線呢度嚇。咁我特登咧要一個箭嘴嘅手同另外一個箭嘴嘅尾掂住，咁先叫首尾連接啊嘛。嗱，我講多次 ，F2 由左手邊呢度搬過嚟係冇問題㗎，只要你個方向冇轉到彎就得㗎啦，因為向量嘅特性嚟㗎。好啦，咁搬完之後，咁個答案係邊個啊？我哋咧就將 F1 嘅尾同 F2 嘅頭，即係呢點同呢點連埋，咁你發覺咧得出嚟咧深色呢個咧就係個合力啦。咁你如果對翻頭先嗰幅圖，其實都係向呢個方向都係咁長嘅喎。咁我咪話佢哋嘅大件事，佢哋嘅好彩，咁佢哋嘅結果咧其實係一樣噶，冇變噶，得唔得？好啦，咁跟住咧，我哋有個模擬錄像片段啊，發覺冇乜特別嘅，咁啊我唔諗住播啦。咁但係佢模擬程式唔錯嘅，咁所以咧我諗住咧播個模擬程式俾你睇，咁你俾少少時間我啊。好啦，咁我 set 好啲嘅機先，對焦。好啦，咁呢個咧係個模擬程式。咁呢度咧有個矢量嘅加法，咁咧嗱方法咧有兩個嘅。我揾條 mouse先，係啦。嗱，我而家用平衡四邊形法則，咁咧 F1 咁我又冇揀啦。譬如我揀 F1 咧係呢支搬落嚟，咁啊向量嚟噶嘛，我點搬都冇問題嘅，佢唔轉彎就得啦。咁我假設咧搬到嚟呢度 ，F2 咧係打直向上呢度，好啦。咁點樣平衡四邊形加埋咧？咁我撳合成咯喎，咁啊電腦做啦，係嘛？變成一個直角之後咧，佢揾個平衡四邊形，咁由於90度啦，咁個平衡四邊形其實就係一個長方形。咁黑色呢個咧就係個答案，得唔得？咁啊呢啲暫時唔使理佢住，我陣間再講下咩嚟。咁其實都係揾翻個長度同埋變貌方向啫，因為力係向量，佢需要有長度大小啦，同埋個方向。咁佢假設向上係北，咁所以佢想話俾你聽呢一隻角係56.3度啫。好，我再做多個，咁要斜斜地嘅。我假設呢個同呢個我亂咁擺，好啦，咁啊合成咯喎。嗱，大家諗諗，當我咁樣合成嘅時候會點？咁好陣，我將佢放喺我台面先啊，唔好意思，斜少少。咁希望你睇到，咁啊定好多。好，咁合成咯喎，冇錯啦，得唔得？呢個就係個玩法 ，OK。好，三個得唔得嘅咧？試下先。不如而家同方向會點啊？又試下咯喎。
冇答案，因為啱啱好呢兩個互相抵消係嘛？譬如正二負二咁咪零咯，好合理啊。3個冇得玩呢？哇！越玩越開心喎。咦？好似唔俾喎，唔俾喎。咁遲啲教你3個咩方法啦。好啦，最後一次做埋呢個，睇下會點啦。係咪？望到得合理啦。好啦，跟住呢，我試下首尾連接法。首尾連接法呢係咁嘅，頭先講咗啦。譬如我拉你呢度啦，呢個就呢邊啦。咁我要一支嘅頭同另外一支嘅尾結合，係嘛？咁你發覺呢，得出嚟斜斜地喺呢個方向。嗱，記住呢個答案，記住呢個答案。我用平行四邊形再做一次，用翻呢兩支，睇下結果係咪一樣。呢支同呢支嘛，係啦。咁我用平行四邊形，係嘛？雖然我用平行四邊形啫，其實個結果都係一樣嘅。好啦，咁咧係咁多。咁我翻去 PowerPoint， 繼續。嗱，咁畫呢啲圖咧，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要跟比例去畫。因為我哋要揾翻個結果嘅長度同埋方向啊嘛。如果你唔跟比例咧，咁畫出嚟咧就冇意義噶啦。咁啊，所以通常我哋有格仔紙。咁考公開試真係會俾將個答案，即係將個問題畫咗喺格仔紙度，有埋呢啲比例咧，然後要你做嘅。咁我哋睇一條，譬如呢個咁叫你揾個合力。咁嗱，考試冇人逼你用邊個方法嘅，你中意用平行四邊形又得，首尾連接法又得咁方便你嘅啫。咁呢個用平行四邊形啦。咁畫完之後咧，咁答案咧係邊支啊？就係深色呢支啦。好啦，咁跟住點咧？跟住咧，你真係要度下呢條線幾長嘅喎，深色、啡色呢條線幾長喎。然後1 cm， 我假設呢個假啦，我假設呢個假設係1 cm 啦。咁我度出嚟咧，可能係3.2 cm。咁3.2 cm 咪即係3.2牛頓咯。咁先得出呢一個結果㗎。咁另外個角度真係度過揾量角器咁你可能話哇，考試邊有量角器啊？咁好老實講，考試又唔期望你會帶量角器入去嘅。咁可能唔會問呢個問題啦，或者有第二啲方法，遲啲會教用 sin cos tangent 去計出嚟嘅。好啦，咁呢個講咗啦，係啦。咁咧嗱，如果兩個力咧係互相垂直，呢個唔係啦，呢個2.5牛頓同1牛頓打斜啦。但係如果係咁樣喎，2.5牛頓向上，1牛頓打橫唔好意思啊，比例唔啱啊，係直角咁我哋就可以用畢氏定理同埋三角比。三角比即係 sin cos tangent 去計嘅。咁快啲分翻數學，咩叫畢氏定理，咩叫三角比咯？因為好快我哋要用啦好啦，我哋實戰。咁射箭啦，可能有同學都玩過啦咁拉弓啦，咁諗住射出去啦咁而家發覺咧，條圓線，條弓箭嘅圓線咧，俾個箭咧係34牛頓，不過係斜斜地嘅向呢邊同向呢度咁想計下個合力係幾多？34加34喎。咁其實如果你真係要做，咁畫幅圖咯。34牛頓，34牛頓垂直。咁我用平行四邊形。喂，其實咪即係話揾個直角三角形嘅斜線啊？係嘛？咁我用畢氏定理咯。34嘅平方加34嘅平方再開方咯。咁3個有效數字之後咧，就計到48.1牛頓。咁做完未咧？咁睇下使唔使埋個角度咯，咁梗係要啦。咁角度咧，咁要 theta 嘅。咁你可以喺個幅圖度咧，自己設個 theta 出嚟。呢隻又得，或者下邊呢隻又得。咁啱呢度兩隻一樣嘅。咁34度除34，唔係34除34，咁即係1啦。咁所以 theta 咧就係45度。咁於是乎啦，寫翻個結果就係話合力，記住寫呢個合力就係48.1度。咁咧就係話由水平45度向上方，咁咧就表達晒個結果啦，得唔得？一啲都唔難啦。咁睇翻起點，哇！原來呢個運動員咧攀石嘅時候咧，其實用咗好多物理嘅。咁攀石最大嘅敵人咧就係 F5啦，因為就係佢嘅重量係向下，會令到你跌落去。咁你諗辦法喎，用你兩隻手兩隻腳去產生一啲向上嘅力，去抵消 F5，咁你咪唔跌咯。咁你見到呢個人咧，哇 F 兩隻手個力就係向上嘅，咁但係隻腳咧就冇可能向上㗎，即係個反撞力。咁結果咧，佢又要攞啲 F1、F4 斜斜地攞啲分量向上。咁如果真係將個力
用幅圖去顯示，咁其實就右手邊呢個啦。個 C 呢一點咧，其實就係個人嘅重心嚇。咁 F2、F3就向上啦，F4、F1就係斜向左邊同斜右邊啦，斜斜地啦嚇。咁其實咧睇到 F1、2、3、4嘅合力其實應該係 F5抵消咗嘅嚇。我講多次，即係 F1、F2、F3、F4夾埋咧，應該咧就係一個4個力，即係4格嘅合力啊。F1 加 F2 加 F3 加 F4，整係呢一支啦。咁 F5咧就一支向下啦嚇，F5 咯嚇，F5 咯嚇。咁再結果，如果你再將上面呢4支同下邊呢支再夾埋咧，咁其實即係0，因為啱啱好一個向上4格，一個向下4格，咁咪冇咗抵消咗，咁咪唔跌咯，得唔得？好啦，咁啊呢度做翻我嘅嘢啫 ，OK， 咁啊呢度唔多講啦。好，咁跟住到你進度評估啦，試下做咯喎。叫你揾出個合力同埋一個量值。呢個咧有3個力，咁點處理咧？咁通常我哋會醒目啲啊，揾一啲容易啲處理嘅，處理咗先，將3變2。咁一眼睇落去咧，咦？醒嘅同學可能睇到啦。F2 同 F3 同一方向喎，會唔會我哋將 F2 同 F3 加埋先咧？咁加埋我哋叫 FA。好啦，咁你發覺咧 F3 同 F2 咧 ，F2 係2格向左 ，F3 咧就1格向右。咁2格向左，1格向右，夾埋係咪即係1格向左啊？所以 FA 咧黃色呢橙色呢支咧就係1格向左，咁就變咗咧係1格向左同埋F1 去處理。咁於是乎第3步咧就係 F1 同埋 FA 1格向左同埋 FA 處理。咁跟住咧我哋就用畢氏定理去計。睇下先啊，點解會有個2啊？翻返轉頭先，等我望先啊。好啦，點解會有個2嘅平方嘅？哦 ，OK， 嗱，畫完出嚟咧，紅色呢支咧係呢支啊，係呢支。好啦，呢支咧或者我咁啦，我搬過嚟啦，就好似咧呢支咁樣，係嘛？咁你見到咧呢支幾長咧？咁我正路就度個長度，然後計翻比例嘅，咁我可以計出嚟㗎嗱。呢度咧係2格，佢2格咪即係1 cm 咯，係嘛？咪即係1 cm 咯。另外打橫咧呢度咧4格咪即係2 cm 咯，係嘛？即係2牛燈咯。咁於是乎咧，我就用1同2畢氏定理去計2.24出嚟嘅，係咁樣做嘅，得唔得？咁留意下啦喎。好啦，跟住另外一條，咁而家有棵樹喺度啦，咁我喺天空望落去嘅呢個樹頂，咁有人咧揾2條繩去諗住拉冧棵樹啦，可能嚇。咁呢度咧。左手邊咧有個120牛頓嘅張力去拉呢個棵樹，而另外一條繩咧就用一個120牛頓嘅力咧向下拉棵樹，想計下佢嘅合力。咁垂直好簡單啦，咁用畢氏定理咯，係嘛？咁你可以畢氏定理，咁好簡單，120平方加120平方就開方，咁就係答案啦。咁所以答案咧係 B， 得唔得 ？OK。好，咁講到呢度先，一陣間我哋再下一堂教力嘅分解。